哦，就有人吹噶啦，吹啦吹吹，三個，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希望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。OK，好，搞掂。叫生日蛋糕。OK， 好。誒，呢個係啊。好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壽星仔壽星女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喂，吹蠟燭。哦，就有人吹噶啦，吹啦吹，三個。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希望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OK， 好啦，嗱，拎開之後咧，可以食粽啦嚇，蛋糕就係粽嚟嘅 ，OK。好啦，揾啦，大廚開刀啦，大廚，影啊！嚟，叫佢哋揸機嘅人，我哋都影。係啊。OK， 好，揾我。好就叫生日蛋糕。OK， 好。誒，呢班人嚟啊！好啦。你等啲人散咗先，啲氣勢唔散。哇！小咩事啊？喂，呢個大水啊！熱情啊！啲熱情啊！不得了啊！係啦，會寫㗎嘛？哇！嗰個快樂又翻晒嚟。好，大廚開刀。咩裝呢個？大家好啊！一口粽啊！有種，兩口粽啦，起碼。哇，好脆喎，真係。唔係好靚啊！我斬下豬肉。靚咩唔靚啊？咁多靚啊，靚女喺度。唔係，一隻腳。係喎，呢隻手。呢隻手，呢隻手多啲。咁都嚟啲錢㗎啦！惡啊！好啊，收你，10蚊。呢度。多謝，俾你。你有啊？你有就六，22嘛，就6。有筷子入邊喎，全部喺筷子入邊啊！堅嘅表弟，巴閉啊！你一味就算啦！喂，仲可以食㗎啦，可以切蛋糕咁食㗎啦。乜你笑咁樣啫？你係好啫啊！係咯。哦。哇！呢個咩意思啊？呢個咩？撐住咯。上天有落嘅，今年你下晝自己嚟。大家大利！身體健康。唔係拎唔上頭啊！咩裝呢個要啊？喂，我哋唱咗生日歌先喎。好。齊啦啲人 ，OK。多謝。乜色都好啦。咁冇理由我哋唔埋位㗎。喂，咁唱英文定唱中文啊？英文啊！英文先好。攞碟，係。真係好幾個影相。燒豬。死燒豬，影埋先。哇，影埋。有咩餸？
嗱，又食粽又食燒豬啊！唔係阿大廚啊，喂，你去揸操刀。人哋3個影先啊！真係啊！你個八婆又拎我又，你慢慢拍啦，成身。好啦，揾啦，大廚開刀啦！大廚，都要影。影啊！一齊叫佢哋揸機啊！我哋都影。係啊。OK，啊，揾我。好特別嘅生日蛋糕。OK 好。誒，呢班人嚟啊！好啦。你等啲人散咗先，呢個氣勢嚟㗎。咩魚啊？喂，大水啊！不得了啊！會寫㗎嘛？哇！嗰個快樂又翻返嚟。好，大廚開刀。咩裝呢啲人？大家好啊！一口粽啊！一口粽2口粽啦，起碼。哇，好脆喎真係。唔係好靚啊！一斬下豬肉。靚咩唔靚啊？咁多靚啊，靚女喺度。唔係，一隻腳嚟嘅，係喎，呢隻手，呢隻手，呢隻手多啲。都出嚟啲錢㗎啦，惡啊！好啊，陳國明，10蚊。呢度，多謝，俾你。你有啊？當然有啊，你有就6，廿嘛，就6。有筷子入邊喎，全部喺筷子入邊啊！巴閉啊！你一味大小姐啦，哇！呢個新鮮佢攞乜嘢啊？出嚟又要用嚟咧？好慘啊！咁啊，起個圓先。有啲冇錯啊！呢許個咩願啊？起個圓先。許個咩願啊你？得3個啊嘛。哇！有叉，要攞叉喎。有叉，嗰邊有叉嘅筷子啊！有家用，有叉嘅筷子。有叉用有叉。街攝影師攞嚟嘅，最佳攝影師，有冇先啊？係啊。最佳攝影師。有筷子喺度啊！有筷子啊！有筷子。二度開風扇。肥啲。阿 Shirley 咧，Shirley 佢老婆咧，食緊嘢啦，搞咁多。Last Friday，大家哇！嗰啲粽全部銷售晒，啲粽全部售晒啊！唔係我哋嗰啲咧。哦，因為得80隻啫嘛。開心哇！啲粽拎晒㗎。我哋細粽都冇你真係啊！哇！幾聽話。哇！犀利啊！哦，夠皮啊！廁所洗手間入邊。哦！醉咗啦，開始。都未講傻話，拎嚟講電話。哇！
啦，醉啦，啲人個個都醉啊！哇，醉啦！你飲過咧？你都冇飲。未醉，未醉，未醉。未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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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未醉。有飲未為醉。有飲為醉。哦，夠皮。唉。加時咩？